大家好，呢度就係位於大埔沙灘村，樓盤背山面海，一棟棟雅致村屋，跟住緩坡錯落擺，行幾步就係天然沙灘，沙灘旁邊就係20K 小巴站，方便之餘又不失寧靜。原來香港嘅浪漫收埋喺呢片俾海風吻過嘅村屋入邊。呢個1400尺複式兩層單位，上下層靈活用，花園仲可以種下花草吹風，連自家花園一入門就見開放式廚房、直駁客廳，煮飯同傾偈冇阻隔。客廳空間真係闊落到爆，擺晒梳化、茶几、電視櫃之後，仲可以加部鋼琴。廚房隔籬就係洗手間，方便又順手。行上少少，浴室配齊洗手盆、馬桶同企缸，仲有即熱式熱水爐，冬天沖涼都暖粒粒。呢種住得寫意又有品味嘅感覺，真係試過翻唔到轉頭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樓梯睇下二樓，間隔嘅兩間客房都配好雙人大床，瞓兩公婆或者朋友嚟訪都夠位。每間仲裝咗分體冷氣，夏天涼浸浸，住得舒服又實用，真係貼心到爆。二樓浴室一樣配齊晒，鏡櫃方便擺護膚品，企缸沖涼夠闊落，細節位做到足。主人房空間真係闊落，做到三邊落床、擺床、床頭櫃都綽綽有餘。活動自如，唔逼狹，配備大衣櫃、衫鞋、袋帽，輕鬆收好，保持房間企理。仲有獨立洗手間，私隱度高，沖涼、梳洗唔使同人爭。歡迎預約參觀，來電或者 WhatsApp